歡迎收睇愛麗絲演藝頻道。今日我哋有請梁智聰為十方一念解話。我記得咧喺達利裏邊咧，你除咗係做一個羅卡嘅角色啦，咁跟住咧你係不斷咁喺度睇書㗎，其實係啦，嗰個係泳褲男嘅人講出嚟㗎嘛，嗰個生命體。生命體。咁佢睇緊嗰本喺達利個篇章裏面，佢睇緊嗰本係咩書？嗰本叫做《Art and Ideas》，咁就係一本講人文學科1000年嘅歷史咁樣嘅，我唔記得咗係咪1000年，總之係講人類文化嘅歷史嘅，係啦咁樣。藝術史嚟㗎。係藝術史嚟嘅，係啦。咁呢本書咧話説咧就係導演咧以前喺演藝學院讀人文學科嘅時候咧，佢嘅其實每一個教授就要讀呢本書嘅，咁咧就係認識下世界嘅唔同嘅藝術文化嘅演變啊咁樣。咁點解會有嗰本書出現咧？因為成個篇章由一幅畫開始啊嘛，嗰幅畫有唔同嘅風格噶嘛，咁所以就會有呢本書開始，好似入咗去一幅畫裏邊，跟住再構上達利，再慢慢轉入去探討達利嘅人生啊，去睇嘅世界觀。明白。除咗《Art and Ideas》呢本書之外咧，其實咧十方一念裏面仲睇咗其他書嘅，咁包括咗咩書㗎？其實仲有一本書嘅啫，嗰本書叫做《查拉圖斯特拉如是說》，就係而家呢一本啦。呢本書咧係一個哲學家尼采所編著嘅咁樣。咁點解會用到佢咧？因為話説咧用到呢本書嘅時候咧，就係戲裏邊咧就係達利嘅尾段去接入去華格納嘅段落。咁點解會用尼采去接佢哋銜接呢兩個藝術家咧？話説咧，尼采同華格納咧其實都有一段淵源，有一段故仔嘅。開初咧，佢哋係一個又係惺惺相惜嗰啲朋友嚟嘅，但係點知後嚟咧，佢哋就決裂咗。咁甚至乎尼采寫咗2本書咧去鬧鬼華格納嘅。係啦，咁所以就用尼采去牽引啦。咁亦都尼采裏邊講到一段引文咧，亦都牽涉到好似有少少希特拉嘅味道。咁希特拉咧又同華格納咧又好似有少少淵源喎，咁所以扯下咧就揀咗尼采呢本書裏邊嘅一段引文去結合華格納嘅段落咁樣。多謝 Eric 幫我哋解碼嘅，下一次愛麗絲演藝頻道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